但係有個最大嘅危機就係 Tesla 唔夠電，希望我哋可以去到啦。好攰啊！究竟 Tesla 會唔會順利抵達到呢？記得睇埋落去啦。嚟到呢邊北邊呢，呢度公路呢，你就見到呢會有好多條呢啲電纜啊。但係喺我哋之前嗰幾日嘅旅程呢，都冇見到有呢啲電纜。你睇下咧，好似晾衫架，一條條全部排開，連綿不絕啊！呢度好大嘅一個地方呢，方圓我眼見呢都係冇人住，全部都係平地同埋雪山，連馬都唔見一隻啊！而家準備橫過呢個大海嘅呢條橋，口都窒埋先凍到我。但係單程嘅喎，咁所以就係叫你約架車過先啦。30。哇！我哋嚟都冇行過呢度，成功過咗啦。然後就係汪洋嘅大海啦。嘅河流啊，我哋去呢個地方，呢個係一個峽谷，兩側邊呢係有呢個玄武岩石嘅一個峽谷，好靚㗎，好仙境咁樣。見唔見到前面啲雪？好似呢你開咗雪櫃呢，之後有啲雪氣噴出嚟嗰個感覺。乾冰啦。係啊，飛下咁樣嘅感覺。黐線啊！而家係好凍，應該。而家仲要個天呢係白蒙蒙一片，應該唔係落雪嘅。但係就好凍啊，有種乾冰嘅 feel， 勁誇張。呢個沿途呢，我哋行咗20幾公里呢，沿途都係冇人住嘅呢度。而家仲有1分鐘就到東邊嘅呢個峽谷嘅塔徑。哇！你睇啲羊喺上邊啊，因為斜坡嗰度食草，我差啲睇唔到佢，勁搞笑。哇！勁多。哇，好搞笑啊！佢又冇咗我哋啦，係洋洋，全部都喺度默默耕耘食緊草。佢身上面都仲有雪㗎啲羊，勁搞笑。你睇下，成個斜坡都係啲羊喺度食草。呢度有個黑面嘅羊，淨係塊面黑色，食到肥肥白白。哇，勁近！喺馬路隔離食草。哇！呢度橫過馬路，哇，好搞笑！好搞笑啊！佢頭先企喺路中心，環境九州。天降法寶㗎，你睇下啲雪粒，大佬，仲要飄晒入車，你睇下一粒粒個法寶膠粒咁樣，其實係冰粒，勁痛啊！打落面度。我哋嚟到呢個位呢，有條橋嘅，就喺呢度啦，跟住有條橋，就係 H 字頭呢個地方。其實我哋唔係睇條橋，我哋想睇個峽谷，幾跣下呢度，幾厚雪，白蒙蒙一片啊！Watch out！前面呢度呢，就有啲石，冇行。不過呢度一個大峽谷，兩個人仔喺度行緊。如果正常呢冇雪嘅話呢，就會見到呢個兩側邊嘅峽谷呢，嗰啲石呢係一條條。但係而家呢鋪咗雪，所以睇得唔係好明顯。而家就行咗喺條橋嘅中間啦。望到嗰邊就係啱啱白色嗰條橋，呢個橋同埋下邊有個峽谷小河嘅位置。跌咗落河啊！邊個？哇，係喎！啲羊就咁喺個瀑布上面呢度就喺度食緊。我懷疑呢，因為呢個停車場呢係要行1個鐘，所以就去錯咗添。原來呢個入去要俾錢嘅 parking。頭先咪本身落咗車諗住去嗰個峽谷嘅，咁發現呢，我哋呢個位呢，入去之後呢，嗰個 parking 嘅位之後，仲要來回要行2粒鐘，你先至可以睇到嗰啲峽谷。咁所以呢，咁其實網上面咧 search 咗另一個本身 book mark 咗喺 Google Map 呢，就另一個嘅，就停咗車之後行5分鐘呢就到噶啦。咁而家我哋轉咗嗰個定位啦，但係有個最大嘅危機就係
Tesla 唔夠電。我哋啱啱喺部 Tesla 嗰度計過數，我哋去完嗰個地方呢，跟住再去叉電站呢，係會負1% 電。我哋而家呢，就決定熄晒車上面所有發熱嘅裝置，兼且慢行，用最少電，希望可以搏一搏，去到呢個景點之餘，亦都順利去到叉電站。希望我哋順利啦！我哋今日都睇到4條鯨魚，因為我冇諗過呢，我原先喺 Google Mark 嗰個同 Tesla 喺個 map 度打落去嗰個 parking 嗰個地方係唔同，佢淨係 show 咗呢一個 east side 嘅 parking。其實我本身係 mark west side 嗰邊，西邊嗰個咧停完車咧，淨係要行5分鐘咧，行嗰啲金屬嘅樓梯落去咧，就睇到個峽谷。希望我哋可以去到啦！大家見到呢一個牌之後，呢一條路就係落翻去800米，就去到嗰個停車場。我而家其實最擔心係冇電咯。我遠處見到有車上緊嚟嘅，所以都相信呢一條路係啱嘅。好啦，落到嚟啦，就喺前邊呢度有間黑色屋仔，呢度有個 P 字，就喺呢一度停車。距離北極有5217公里，喺嗰邊啦。仲有咩地方呢？ London 又有啦 ，New York 又有啦。雷克雅未克 New York 就喺呢邊方向。呢個就係嗰個間歇湖嗰個。另外，我哋尋日去咗呢個，經過呢個阿尼雷里北部嘅之都，就喺呢邊，有標誌寫住喺呢個方向。其實就係呢一條樓梯啦。你停咗車之後呢，人最近落到去峽谷嘅一個方法。如果我哋頭先啱啱嗰個呢，要行1個鐘啦，然後你再來回2個鐘喎。呢個呢，只需要5分鐘，你就要行呢條樓梯。不過呢，我見啲人講呢邊嘅話呢個景觀呢，就冇嗰邊咁靚嘅。咁當然夏天嘅話，我覺得行嗰邊都可以嘅，但係而家冬天呢，真係搞唔掂。哇！其實而家咁樣睇呢，望落去都已經見到啦。落去啦！係，我哋已經到咗呢個峽谷啦，行咗幾十層嘅樓梯。行落嚟就唔覺嘅。望下呢邊，真係落咗嚟下邊。到呢度個峽谷，一條條嘅就係想睇呢啲啦。原來下面真係可以行。如果係夏天嗰啲人呢，就喺呢度企喺度咁樣影咯，影相咯，好型咁樣。呢度就望到啲峽谷啦，一條條。對面呢，就係我哋頭先停車，啲人就要行山行過嚟1個鐘。嗱，呢度呢，就係個峽谷裏面嘅一個瀑布仔啊，前面呢個位。咁當然嗰邊呢個 view 就好啲啦，呢邊個 view 呢，就冇得落去啦，但係就近啲啦。同埋會遮咗少少一半峽谷，嗰邊啲人係直情落埋去下邊可以影相。不過我覺得其實如果你係即係帶埋啲細路啊，又成啊，你自己體力冇咁好，時間冇咁好呢，都係停翻呢邊停車場會好啲。我行嘅咁樣，大雪覆蓋咗嘅峽谷，別有一番風味。好多人喺前面呢個位嘅石頭度打卡，就會影到你企喺峽谷中間，望住個河嘅感覺。其實呢個位咧可以咁樣投欄杆出去，但係咧就要自己負責翻自己嘅人身安全。佢驚你跣咗落去。係啊，因為呢度就係山路。可以影下俾大家，呢條路唔係講笑，行落去咧，再行翻上嚟，而家已經喘晒氣，黐咗線，勁攰咯。好似有成759個 step， 勁攰，哇！行咗咁多啦，加油！哇！終於行翻上嚟車度啦！我哋而家今日最大嘅危機就係要揸56分鐘去 Supercharger 嗰個站。
71公里，希望我哋夠電到啊！佢話出面呢，-1度呢，再行呢，真係好需要體力啊！睇個好攰啊！行完嗰幾步樓梯，呢一邊呢，望落去呢，對面呢，就係我哋頭先停車場第一個去嘅停車場去錯嘅地方。你諗下，佢係喺嗰一邊，你由嗰一邊行到嚟，頭先我哋去嗰個峽谷呢。即係官方嘅數字就話要行1粒鐘嘅，咁你就視乎天氣啦，視乎你嘅步速啦。想嚟行山嘅話，呢度就係 OK 嘅，可以行山。平路嘅，你可以落到去個峽谷，同啲石影相。其實如果你唔需要同佢咁親密影相嘅話呢，你就嚟呢邊啦。行樓梯嗰邊嘅 parking 咁就可以啦。而家我哋就繼續我哋嘅旅程啦，就去咗 Supercharger， 都估計6點鐘，咁要叉電。叉電之後呢，就好近我哋今晚嘅住宿噶啦。今晚嘅住宿開箱再見。A few moments later， 我哋呢而家呢，就係去緊一個 Tesla 嘅 Supercharger 嘅地方。呢個餐叫做艾爾伊斯塔鎮嘅小鎮。冰島呢度好中意用紅色燈去照明，紅色、粉紅色、橙色都係佢哋嘅照明嘅燈。你見到遠處有個紫地色嘅，就應該係教堂啦。佢哋教堂多數就係用呢啲打燈，或者係一啲重要嘅名標都係咁樣。我哋成功啦！由-1% 慳到變咗8%，我哋就係熄晒呢個車上面嘅暖氣，剩低擋風玻璃有暖氣。唉，終於捱到啦！凍到我可以車裡面都要戴手套。前面就係啦，見咗 N 字頭呢個超市。記得咧，冰島呢度咧係左價嘅，所以頭嗰幾日咧就適應下啦。而家嚟到呢間 N 字頭嘅超市啦，拎住個小豬公日數嚟踩場。我發現一樣我之前喺澳洲見過嘅嘢啊，呢個即係呢個牌子好好飲嘅呢個牌子，但係呢3隻味我都冇飲過，真係好好飲。呢個好飲，呢個好飲。呢個係冰島出產佢哋嘅好出名嘅 yogurt。咁我今日朝頭早已經試咗呢個 cream brulee 啦，好好食啊！因為嗰時冇細裝就買咗呢個啦，而家呢度有細支裝啊，我覺得真係好食呢個。同埋佢有好多特別味，例如咧喺香港我冇見過咧有檸檬味嘅 yogurt， 咖啡味都有呢度。你又揾到啲特別味，啤梨加蜜糖味嘅 yogurt， 仲有呢個 coconut， 哇，好特別呢個啲味真係。買咗呢個龍蝦湯、龍蝦仔湯，然後我哋都有想咧買下啲即係海產，即係海鮮，但係全部都係急凍，仲要咁大包喎，點樣食？你睇啲蝦都係咁大包，佢啲菜咧都係急凍嘅菜，點食啊？咁多，仲有呢個雪櫃，難 Q 咗個門。有新鮮嘅菜，薯仔啦、沙律菜啦、椰菜啦、啲瓜啦、矮瓜啦、青椒，佢哋好中意整紅椒嗰啲蠔湯，跟住好多瓜，青椒、西瓜、火龍果都有，士多啤梨、海涼，仲有提子都好食嘅。超市裏面仲有得。你拎去俾錢啊！粟米薯肉、薯仔粒，係啊，真係呢啲啊，肉丸嗰啲啊，仲有好多肉類，全部真香晒。好搞笑！哇，撞到人哋架車啦！雀仔帽有個耳仔，冰島人真係好中意呢隻綠色嘅。見到啲好正嘅嘢，睇下 burger 套裝。有晒包啦，有晒肉啦，有埋醬啦，裏面仲有芝士添。哇！黐線！如果啲肉開始壞嗰啲咧，就半價50% off。但係壞壞地嗰啲肉2359蚊。咁我不如出去食個。唔係啊，出面食到一個咯。出面食到一個，有埋薯條。到冰島出名嘅嘢，鯊魚肉。
醃製咗好似啲鯊魚肉，大家敢唔敢試？呢度焗豆咧有普通嗰隻啦，有 barbecue， 仲有呢度辣味，仲有咁人買喎，點食啊？仲有呢個5粒豆，呢個就係意粉醬，同埋呢度揾到呢個牌子咧，出咗呢啲雲吞啊，仲要裡面係有餡㗎。呢個係輕味啦，唔受歡迎嘅輕味，因為上面呢個咧芝士味幾受歡迎。呢個超市有入口韓國貨啊！你睇下呢個杯麵辣雞杯麵都有，粉紅色嘅辣雞杯麵亦都有，好嚟唔到呢度。唯一我見過會賣亞洲嘢食嘅呢間超市。嚟到我哋今晚住宿就係住呢個啦apartment，但係咧究竟apartment我哋個apartment喺邊？所以決定落咗車揾下度先。咦唔係喎 ，hostel entrance 喺呢度喎，咁apartment entrance 喺邊？ A few moments later. 黐線，終於揾到啦！上咗咁啦，哇呢個大啲，呢個要行樓梯上嚟，哇好焗啊呢陣味。嗯。我哋今晚呢個住宿呢，由7點鐘揾咗半粒鐘先揾到咯，因為佢係 hostel and apartment， 咁我哋呢係訂 apartment， 點知呢，揾嘢都揾唔到，佢又俾個 Google 呢個定位呢係錯，兜轉搞咗勁耐，跟住2個大劫，好黐線，跟住呢，入到嚟呢係勁焗啦，有一陣味啦，好噏咁樣啦。所以咧就已經即刻開翻支窗。呢個房咧都幾大，呢個係客廳啦、sofa 啦，然後餐台啦。我就係想講呢個對面就係嗰個 hostel 啊！我哋喺對面唔知喺邊度 apartment 啦，點知原來係對面。佢揾嚟揾去都揾唔到。另外有焗爐、雪櫃啦、微波爐啊，竟然呢度有。跟住咧，我覺得呢度係好舊，呢啲嘢都比較唔係新淨。水煲啦。咖啡機啦，咖啡粉，裡面咧杯杯碟碟，間就真係唔多建議大家去揀啦。同埋佢話有嘅呢個洗碗機咧係冇嘅，啱啱打開過。餐具啦，煲啦，哇好污糟下喎，哇，係同埋煲。跟住咧就有廁所啦，廁所有洗衣及乾衣機。洗衣液都俾埋你，仲有呢個就係冇錯，大家見到，我估計呢個係風筒啦，又係得沐浴露咋，又係冇洗頭水喎呢度，一間屋仔咁樣，匿喺度沖涼。我哋要煮今晚嘅晚餐啦，準備好。因為台面發現咗一樣嘢，原來可以咧嗌嘢食嘅喎，喺對面 main building。要 scan 個 QR code 先知有啲咩食。2樓咧呢個 kitchen 位仲有 free coffee， 就係呢一間啦。今日就係住。分開我哋今日究竟買咗啲咩食材呢？首先第一個就係 Angus beef， 好方便啊！見到呢個有扒啦，仲有啲薯菜啦，仲有啲呢個叫豆角1盒，又掉落焗爐20分鐘，150度就完成啦。另外都係同一個牌子 Finance 呢個牌子，就有呢個 pasta， 我唔想再食炸嘢，呢幾日食咗好多炸嘢。35分鐘至40分鐘，150度，所以我哋掉咗呢2個入去先啦。我哋仲買咗個龍蝦湯啦，頭先喺超市買龍蝦湯就係咁樣嘅，只要有個煲咧就可以翻熱翻。再之後咧，我哋就買咗呢個 bacon， 唔知係 bacon 味啊定係點樣？嘅腸仔當早餐。另外呢個早餐我哋都有呢個 mushroom soup，creamy 嘅 mushroom soup， 好似幾正。呢個1盒1 kg， 實際都係就咁煲起現成。佢呢個牌子咧仲有其他款嘅，有傳統嘅羊湯啦，仲有牛尾湯啦。呢個呢就係啱啱都 show 過，就係呢個牌子出咗意大利嘅餃子，買咗呢個3種 cheese 嘅味道。嗰間超市呢，就仲有麵包，埋啲新鮮麵包，啱啱新鮮出爐嘅，有啲合桃喺上邊嘅一個類似唔似又似 Danish 嘅感覺嘅包。另外就係尋日食剩嘅蛋啦，同埋呢個醬，遲啲可以煮意粉用。仲有我哋嘅茄汁，同埋呢個我嘅發現呢個嘅最愛，我啱啱就拆咗出嚟啦。就係咁嘅樣嘅啦，都 OK 喎，我覺得同佢呢個圖嘅 description 差唔多。
咁嘅樣，但係塊牌咧就係咁細咯。呢個都 OK，個份量好似都唔錯。龍蝦湯呢度有人讚賞佢個盒都幾人性化，佢就噏落去之後就喺口度啦，都幾方便開。而家焗完個樣就係咁樣啦。Angus beef 睇落其實都幾圖片與現實相同。呢個咧就好似個感覺乾咗啲，側邊呢度有少少燶燶地，不如而家錄下。哦，都有啲醬汁嘅喎，係闊身嘅闊條麵，幾好。Angus beef 好似幾腍，感覺係漢堡扒咁嘅感覺。我哋繼續食飯啦。The next day. 早晨，呢個呢就係我哋尋日揾咗半個鐘頭嘅對面係錯嘅住宿。我哋今朝早呢就有蘑菇湯，超級貴啊呢個！尋日買個包呢蘑菇湯呢，哇好大兜喎，我哋飲唔飲得晒呢？真係有蘑菇餡喺裡面㗎。之後就有4隻煎蛋，或者咧冰島呢啲蛋呢，其實幾好食。仲有呢個燶咗焗燶咗嘅麵包，尋日新鮮米而家變咗燶咗。唉，搞乜東東？仲有啲腸啦，呢個腸咧 bacon 味個腸都幾好食。另外呢邊又係食咗好多日嘅肉丸啊，而家咪食剩呢4粒啊？唔係啊，仲有啊，買咗好大袋肉丸。好啦，就係咁多啦，我哋今日嘅早餐，我哋開餐。早晨啊，大家，我而家要 show 俾大家睇，我哋尋日呢間住宿行上嚟有幾艱辛，佢係位於呢個少少斜坡嘅位啦，呢一條樓梯啦，行上嚟先去到我哋呢個apartment。而家帶大家落去睇下，呢度係樓梯，我哋拎住2個篋咁樣上嚟。呢度都係一個樓梯，尋日啲雪咧都已經融到七七八八。呢度就有個斜路啦，如果唔係就有樓梯啦，呢度斜路推篋落嚟。我哋架車就排咗呢度。我哋尋日就喺對面度揾，一直揾唔到，原來就喺對面，完全冇標記嘅。呢個就係apartment，呢個就係我唔知咩地方。啱啱就 check out 完啦，頭先呢個住宿真係唔推介俾大家，因為呢個係小鎮之中嘅一個小地方添，好偏遠啦。大概我哋尋晚呢，就應該得3戶人喺度住嘅啫。呢個地方呢係勁舊咯，個設施咁多日住宿嚟講呢，佢係超級之舊。下一集我會去到白日冒險王嘅取景地方，仲有其他冰島東部嘅景點，千祈唔好錯過啊！中意我呢集嘅內容，記得 like、share、subscribe 我 channel 啊！下集見，拜拜。